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同門徒講：你哋當中邊個有個僕人幫你耕田或者放羊，佢由田裏返嚟，你會同佢講：快啲坐低食飯啦咩？唔會噶，反而你會同佢講：整飯俾我食，換件衫，服侍我，等我食完飲完之後你先食。佢做主人叫做嘅事，主人會特別多謝佢咩？我諗唔會啦。同樣，當你哋做晒所有吩咐你哋嘅事，就應該話我哋只係冇用嘅僕人，淨係做咗應該做嘅事。今日耶穌講呢段話，聽落好似有啲嚴格，但其實佢想我哋學一樣好重要嘅態度：謙卑同服從。耶穌話我哋係冇用嘅僕人，唔係話我哋真係冇用，而係想我哋記得我哋所做嘅一切都係天主嘅恩寵，唔應該覺得自己有功勞。好似我哋幫人、教人、祈禱、服侍教會，都唔係為咗攞掌聲，而係出於愛天主。真正嘅門徒唔需要別人讚，因為佢知道天主已經睇見佢嘅心。我哋反思一下，我做善事嘅時候，有冇偷偷希望人讚我？我有冇學習耶穌嘅謙卑，只係專心做好我應該做嘅？我願唔願意做無名英雄，默默咁服侍天主同人？主耶穌，請你教我一個謙卑嘅心，唔為自己嘅光榮，而係為你嘅愛去做事。俾我記得我做嘅一切都係你嘅恩寵，幫我學識用心服務，唔求回報。阿們。